日打麻雀又少零九筒 ，OK。點啊？今日一日睇兩個素材正唔正咧？我做咗少少更新，等陣去打麻雀。好，起手牌都尚算比較整齊嘅。哇，好靚！好白板啊，天降白板啊！摸個後對一筒咁，而家碰過個叫好碰，咁啊打2萬拖牌。換咯，換咗佢咯。咁冇理由拖8萬噶。哦，自摸絕張3筒對加3隻。第二鋪，我打2筒先啦。我哋有廁所，唔使賴屎。呢兩鋪起手牌都幾好嘅。好，摸個卡窿6筒先。好，打埋隻發，咁而家就等碰咯。有嘢睇啊！碰，咁啊打8索 I 牌叫。好 OK， 打7筒，而家叫食2個卡窿，都係叫得比較早嘅。OK， 白板搭夠2卡窿，5隻馬嘅。第3鋪。好，跟上加打。打埋隻發財啊吓！而家碰過個叫。好，咁啊拆個卡窿啦。碰，咁而家叫啦。哇，唔打3筒呢隻2筒唔係我摸噶。咪賴冧晒嗱，啲好，轉個28。係當時喺度食飯，跟住上家幫我摸牌。哇咁死！做咩？我嚟嘅。屌佢！屌！好靚啊！你冇手快啦！哇！咁亂住喺呢邊，咁亂住啫。OK， 2索摸到，都係5隻馬嘅。最後一鋪打3索先啦。跟上加打。好，摸對8萬。又摸對9索，打個8筒先。而家等碰啦。我想問下大家喺麻雀台上面成日叫嘅外賣係咩呢？我係好鍾意叫飯團，因為佢真係好方便。等陣如果有得碰都要拆對啦。碰，拆個3筒啦。好，打埋隻3筒。碰，叫啦，終於叫啦。4、7索感覺非常之好啊！
依然有，少嘅，我仲記得見到。例如一段。哇！啲食晒到打晒，連四四門黑石樓。真係冇。我仲記得。